8、9年前應該忌廉哥啦。咁就其實就真係佢唔係好喐好定，即係要氹佢先去轉 pose，要氹佢先轉位嘅。咁因為佢天生好多年都俾人影開啦，咁就好簡單處理。咁呢啲就當然就天生嘅冇得事啦。因為貓點解比其他動物容易影咧？就係貓其實靜止嘅時間比較多。如果佢唔係好 BB 嗰啲1歲樓下嗰啲咧，基本上都係開始比較定，係啦。咁所以貓就容易影啦。咁就我影過萬寧貓啦。咁啊，萬寧貓就係我一個客戶，咁佢屋企隻貓嚟嘅。咁嗰度係一個戰前嘅唐樓嚟嘅，叫喺港島嗰邊。咁其實佢個屋企咧就有幾隻貓，咁啊萬寧貓就比較大膽啲。佢嗰啲戰前舊樓，佢有個騎樓位咁樣啦，佢會跳出去個騎樓周街行咁樣，行完就翻屋企咁樣。咁其實佢都相當之好影嘅，但係咧就佢啲兄弟姊妹咧就真係喺度觀察我。我諗都影過4、5次嘅上過佢屋企，咁就開始慢慢係真係會認得到。我一個禮拜可能上去1至2次到啦。到第3次開始就開始同我多啲互動啊，可以多啲影到佢哋咯。咁其實就都認得人，相當認得人。包括譬如我屋企隻貓咁樣樣啦。有啲朋友嚟得多我屋企咧，佢就真係會黐嘅。譬如我或者我爹哋媽咪嗰啲嚟得多嘅，佢會去黐咯。但係真係要啲時間，佢係會認得嚟。咁我喺希臘旅行嗰陣咧，就遇過一隻貓咧，就直頭就問我哋嗰啲 Airbnb 嗰啲地方去一齊瞓咁樣，同我哋一齊瞓。咁就長期就黐住我，食早餐又黐住我，但佢又唔係攞嘢食，我哋又冇帶啲咩貓糧、貓罐頭咁啦。咁其實純粹係想要個陪伴咁樣咯。咁都同佢影咗好多相，係啊。咁嗰隻貓叫 Bella， 咁好似嗰隻貓都差唔多成8年前啦，咁而家仲喺度喎，因為佢個主人其實咧又係放養嘅，外國就比較興放養啦，冇咁多啲交通啊車嗰啲。嗰隻貓我1、2年前都有聯絡過佢主人，因為佢有個牌寫咗佢主人，佢主人有一半時間都唔喺希臘喺泰國，就好似靠啲鄰居去餵佢養咁咯。咁可能佢即係中意黐一啲間屋，我就會過嚟㗎啦。如果啲人聞到可能有貓味咁，我唔知有啲貓味會死咗。咁總之其實咧。影貓嚟講咧，就係平時我喺鋪頭喺一啲可能橫街窄巷影嗰啲貓咧，其實只要你嘅舉動唔好太大動作，你慢慢去接近佢嘅時候，你對眼係望住佢，同佢眨下眼啊嗰啲咧，其實佢都係會俾你慢慢埋啲。咁呢個佢都係貓對人嘅觀察嚟，就睇下你係有冇惡意啊咁樣樣咯。